你嘅癲女人啊，又嚟蝦我仔啊！我係癲女人，我仔自從識咗你之後，就唔敢識其他嗰啲女仔啦。我警告你啊，如果你夠膽將我哋以前嘅嘢講俾任何人知，你知死。Cheers。其實我好中意你。那些我愛過的人，今晚8:30，翡翠台。